咁多位好高興又嚟到我哋今日格鬥睇真啲，同大家做一個 UFC 2026年嘅324數字賽嘅預告啊，係咁啊，我哋三個 Donald、Ernest 同埋 Kenny， 咁我哋揀咗3場324嘅目標精彩賽事啊，第一場係邊場啊？第一場就係 Derek Lewis 對 Waldo Cortes Acosta。咁呢一場男子重量級嘅比賽呢，就係由呢個老手啊，頭先講嘅 Derek Lewis 對啱啱冒起身上嚟嘅 Waldo Cortes Acosta。咁佢就過往5場比賽啊，都係響上年25年打嘅，仲要對上嗰2場都係 first round knockout 嚟嘅。咁佢嘅 style 呢，就係相對啊，比響 Derek Lewis 咧就比較個 volume 高好多啦，同埋就冇 Derek Lewis 咁多 setting 嘅。咁主要就係 Acosta 咧，就係佢嘅 KO 就嚟自邊度？嚟自 under pressure 嘅時候啊，當對手展開呢個攻勢嘅時候咧，佢就做一個極快個 reflex 超快嘅 counter punch，咁就形成一個 knockout 嘅。咁相對起嚟咧，就 Derek Lewis 就比較中意觀察對手嘅攻勢啊 pattern 啊，然後再 set up 用佢自己個人嘅 set up 咧嚟到去做一個 counter， 唔係一個主動嘅 knock out 嘅。咁呢個就係佢哋兩個嘅 knock out 嘅分別啦。一個就主攻，一個就被動啦。咁睇下佢哋邊個 game 就玩得好啲。另外第二場我哋想做 preview 咧，就係個 co-main event。co-main event 我哋呢一場就係見到 Sean O'Malley 對宋亞東啊，呢個 bantamweight。咁啊，呢一場係都幾矚目性嘅。咁呢 Sean O'Malley 咧就唔好彩有個 back to back 嘅輸啦。咁啊，佢最近嘅走勢又唔係幾靚仔。咁啊，好需要一場勝利啊，去 claim 翻自己嗰個地位啊，可以話係。咁佢嘅風格嚟講咧，熟悉有留意開嘅觀眾都清楚佢係打 counter 型嘅，係主要嚟講都係 striking 見稱啦。咁啊，上一場就輸咗俾 Murat， 咁個走勢係需要攞翻贏嘅紀錄嚟維持翻嘅。另一邊廂，宋亞東係一個 forward pressure 嘅中國拳手啊，係咁啊，架撐嚟講咧，無論站立打擊同埋 grapple 都係有喺度嘅。尤其是要值得一提，佢最近跟咗 J Flow 呢個好出名嘅 IG 教 No Gi 柔道嘅招式，咁你睇佢唔少訓練嘅片段咧，都練得有一定程度嘅功架噶啦。咁睇下呢一場佢會唔會有機會發揮到出嚟？咁我個人認為呢一場入邊啊，宋亞東嗰個架撐嚟講咧，係比 Sean O'Malley 比較多嘅，同埋嗰個走勢都唔錯係。咁啊呢場我認為牌面上啊，我個人睇好宋亞東多啲啲。最後我哋講埋個 main card event 啊，就係 Justin Gaethje 對 Paddy Pimblett。係啦，冇錯啦。講呢個 Justin Gaethje 先啦。Justin Gaethje 個個都識啦，即係睇開 UFC 就即係喺呢個 lightweight 就打滾咗好多年啦，仲攞過前任嘅 interim lightweight title 添嘛。嗰陣時好似打 Tony Ferguson 啊。咁啊，但係攞完之後咧就輸咗俾呢個 Charles Oliveira 啦 ，round one submission 啦。之後再冒起咧，贏翻 Fiziev 打贏 Poirier 啊，KO 咗 Poirier 添。但係 UFC 300輸咗俾呢個 Max Holloway 啦，仲要係 last second 嘅 KO。第5 round 嘅4分59秒，冇錯，真係好戲劇性。即係仲要係嗰一個 event 最後嗰場冇錯，真係電影都冇咁電影啊！咁啊之後咧再贏翻阿 Fiziev 嘅。咁啊曾經咧佢話如果唔係打 title 嘅話，佢都退休㗎啦。咁啊真係又打翻 title， 但係 interim title 啊。咁但係咧打邊個咧就係打呢個走勢7勝嘅 Paddy Pimblett 啦。咁 Paddy Pimblett 咧喺 UFC 咧就都幾霸道嘅，但係咧都唔係打啲好top tier 嘅人啦，即係 top tier 嘅個個都識嘅，即係譬如呢個 Tony Ferguson 啦，但係打 Tony Ferguson 嗰時已經 Tony Ferguson 打咗冇錯，跟住 King Green 啦又係即係好似都唔係話特靚仔嘅走勢啦 King Green， 跟住 Michael Chandler 又係啦 Michael Chandler 好似連輸咗4場，跟住對 Paddy Pimblett， 跟住打完 Paddy Pimblett Chandler 都好似笠咗水咁樣冇再出現過啦。咁但係咧就會好睇啊，因為咧就 Justin Gaethje 啲架撐重啊，個個都知佢架撐重 ，low kick 又勁，但係 wrestling 原來都好勁喎。咁即係個個都以為 Paddy Pimblett 有機會即係
take down 到阿 Gage 嘅話咧，有機會就 submit 話咗啦。晒Justin Gage 咧本身都係美國 NCAA Division One 嘅 wrestler。Division One 大家觀眾如果有睇開美國嘅運動嚟講咧，少少 NCAA 係嗰個大學嘅聯盟嘅比賽啦，而 Division One 嘅 wrestler 就係最 top level 嘅 wrestler。咁 Gage 咧就係喺嗰個 level 出嚟嘅。咁所以雖然譬如比賽大家冇乜點見過 Gage take down啦，但係佢自己都講過話咧，佢就將嗰啲 wrestling 咧就放咗喺 defense 嗰度，而主要就發揮多啲佢嘅拳腳啦。呢場都矚目嘅，因為如果贏咗呢場咧，就係、下一個打托保利亞啦，因為佢而家搞緊離婚，所以咧就冇呢個 lightweight title 打，就一定要打個 interim 先。咁啊 Topuria 佢自己好似有講過，佢會喺 around 第3個 quarter 咧就會復出翻 UFC， 好似喺佢自己嘅 IG 講過。咁啊睇下佢到時會對邊個啦，一係 Gage， 一係就 Pimblett 啦。我哋將會喺今個星期日，我哋會有一個直播我哋嘅 commentary 嘅片段喺我哋嘅 channel 度同大家再見面嘅係，咁到時可以欣賞下我哋3個嘅 commentary 啦。亦都有現場嘅，咁如果想睇現場嘅話，不妨就 PM 我哋，咁我哋就同你哋分享啦。今集暫時係咁多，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禮拜日見，拜拜。拜拜。